今日咧又帶大家過嚟睇，大家都比較中意嘅珠海情侶路嘅海景單位啦。而且今日同大家睇呢個單位咧，性價比非常之高啊，係由我哋珠海國企華發打造嘅，總價200萬以內就可以買到一套可以望到一線澳門煙花海景嘅單位啦。咁佢呢個位置咧係位於我哋珠海嘅中央商務區，亦都係我哋珠海 CBD 嘅位置嚟嘅。無論係佢嘅生活配套啦、交通醫療啦，都係非常之成熟嘅。咁喺我哋正前方啦，你可以睇到我哋每年澳門煙花國際表演就喺呢度進行㗎啦。咁呢個觀光塔啦、澳門新葡京都可以睇到啦，同埋我哋嘅氹仔啦，同埋橫琴嘅金融島中心、橫琴最高建築 IFC 啦，以及我哋呢個珠海中心大廈會展中心都喺呢一個地塊嘅。咁下面咧仲有5星級酒店啦、瑞吉酒店同埋喜來登酒店啦。生活方面係非常之便利嘅，因為落樓咧就有晒我哋嘅大型商場華發商都，仲有城軌站啦。咁如果係香港嘅朋友過嚟我哋呢度嘅話咧，咁揸車大概10分鐘咧就可以翻到港珠澳大橋口岸嘅啦。咁唔揸車嘅朋友咧，咁我哋樓下咧就有香港直通車可以翻到尖沙咀等地方嘅。我哋即刻開車帶大家兜一兜成個十字門嘅環境同埋佢哋嘅配套，跟住再帶大家睇埋我哋今期同大家介紹嘅海悅79平嘅2房單位。咁佢矮樓層咧大概係86萬，咁高啲嘅樓層咧大概都係200萬以內都可以買到啦，而且係精裝修準二樓。咁關注開珠海主城區，想要啲海景嘅單位，而且配套成熟、地段好、交通方便嘅話咧，就唔好錯過我今日呢條片啦。OK， 事不宜遲 ，Let's go。咁我哋而家咧就開車同大家兜一下十字門嘅環境。咁最高嘅呢一等咧就係會展中心啦，商場上邊上蓋嘅住宅。咁呢邊3期馬上都要開業噶啦。成個會展中心寫字樓，國際會展中心就喺呢一睇。呢一圈呢都係我哋嘅華發商都有一啲商業街鋪，有手工早茶、海鮮啦。我哋買緊嘅就係呢一棟。係，我哋而家買緊嘅海匯海悅，就係呢2棟高嘅住宅樓，係就係華發商都。跟住呢邊咧有一個黃色頂嘅，就係北大希望之星嘅一間私立學校。佢行出嚟外邊嗰兩個木燈。跟住我哋沿住呢條路出去咧，就到咗十字門嘅海邊情侶路啦。咁佢亦都係我哋澳門每年國際煙花表演最佳嘅一個觀賞地方。咁另外一個地方咧喺橫琴都可以睇到澳門觀光塔，就喺一度。橫琴金融島中心啦，喺呢度可以睇到橫琴 IFC。呢個係瑞吉酒店喺呢個會展中心上面。咁呢個咧就係喜來登酒店。都可以睇到澳門海景嘅。咁呢邊呢，就係中海環宇天下。咁而家十字門成個片區在售嘅就係華發及澳新城同埋中海環宇天下啦。咁戶型面積段都比較豐富嘅，2房、3房、4房都有。咁想睇澳門煙花景觀嘅呢，都有得俾大家選擇嘅。總價大概係240萬就可以買到一套中海環宇天下嘅80平3房單位。咁佢最大積嘅話就係169，同埋200方嘅大平層。咁呢度下面有條隧道咧，就係可以直接去到橫琴啦。咁我哋呢度仲可以望到華發商都，呢度配套係非常之成熟嘅。商都呢個係已經開業咗㗎啦，咁十字門城軌都喺呢個區域，基本我哋嘅衣食住行、吃喝玩樂喺呢度都可以滿足到。
咁呢邊咧就係十字門嘅一個城軌站啦，就係呢個位置。咁呢邊咧仲有一個時代嘅商業街鋪啦，都有好多餐飲同埋酒店喺呢個區域。整體喺呢度咧生活就係比較方便。咁呢度咧整個地塊就係背靠住黑白面將軍山。咁呢個係華發商都商場嘅後面啦。萬怡酒店。係呢度仲有一間新開嘅酒店，萬怡酒店，環境都唔錯，都可以睇到澳門煙花景嘅。Hello， 大家好，我係阿英。咁咧，我哋啱先咧就喺華發商都行路上到嚟我哋呢一棟海悅嘅34樓睇嘅係04單位，79平嘅兩房。咁喺睇呢套單位之前咧，我想先俾大家睇一睇呢個鏡頭，就係我哋呢個客廳外面嘅景觀咧，其實係非常之靚嘅。咁珠海嘅地標建築基本都可以睇到啦。我哋嘅中心大廈樓下就係我哋嘅會展中心。咁跟住咧，前面咧仲有我哋嘅喜來登酒店啦。咁遠處咧仲可以睇到我哋橫琴金融島 IFC。咁右手邊呢邊咧仲可以睇到而家十字門在售嘅中海環宇天下嘅住宅啦。咁其實而家十字門嘅整體嘅住宅地塊咧，其實係已經開發完畢㗎啦。咁而家細戶型嘅話咧，就只有中海嘅80平啦，同埋我哋琴澳新城嘅70幾平嘅單位啦，同埋50幾平嘅一房單位。咁呢邊遠處咧，仲可以睇到澳門嘅海景啦，澳門嘅氹仔嘅景觀都係可以睇得到嘅。咁其實夜晚嘅景觀咧，會更加之靚啦。我哋呢個樓盤咧，樓下就係華發商都同埋十字門嘅城軌站啦，所以呢度無論係景觀同埋我哋嘅一個商業啦、交通啦，都係非常之成熟，配套係非常之齊全嘅。咁我哋而家咧睇翻室內啦，呢個單位咧就係79平，咁佢係做到2房1衛嘅。咁呢邊咧就係佢嘅餐廳同埋客廳啦。咁佢呢個咧交標係同我哋做咗一組嘅定制櫃啦。呢個單位已經係現樓交付到俾我哋噶啦，全屋咧係做晒廚房、洗手間同埋呢個入門嘅玄關櫃，以及我哋嘅中央空調咧都係有齊晒嘅。而且呢個單位咧有一個好處就係佢係獨門獨戶嘅，因為我哋呢一層咧戶數係會比較多，有4梯10伙啦。但係呢個單位咧可以做到獨門獨戶，咁呢個空間我哋都可以自己利用翻啦。咁加上我哋再睇翻呢個防火實木門啦，呢個木紋門都係比較靚嘅，指紋密碼鎖用嘅係 Yellow 品牌。咁呢邊咧仲有一啲鞋櫃嘅位置啦，咁佢嘅櫃體咧就唔係話十分之大啦，但係都夠用嘅。咁如果大家想喺珠海揾一個細戶型嘅精裝修2房單位，要有地段市中心啦，近港珠澳大橋口岸，並且要有大商場同埋我哋嘅城軌站嘅話咧，交通要方便，咁呢度非常之適合啦。咁我哋而家咧先睇佢嘅第一個房間啦。咁全屋咧都係配晒冷氣俾我哋噶啦。咁呢個房咧同樣係有大面嘅落地窗啦，可以睇到我哋嘅景觀啦，非常之靚啦。咁所以喺十字門嚟講，你要揾一套2房單位，而且有景觀、地段好咧，係非常之難得嘅。咁而且呢度咧係即買即收樓，並且佢係70年產權嘅住宅，可以明水明電啦。咁廚房配嘅全部都係西門子嘅廚電啦，煮食爐呢啲都係有齊晒嘅，並且仲有我哋嘅方太洗碗機啦，都喺呢一個位置嘅。咁呢邊咧有一個採光窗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中間一個連廊嘅位置，並且呢個單位咧仲配有西門子嘅洗衣機俾我哋喺呢個位置。咁佢係做咗呢種拉絲嘅推拉趟門啦，都係比較方便嘅。咁呢邊再往裏面走咧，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嘅位置啦。咁呢個單位咧，佢就只有一個洗手間，但係佢係做咗3段式分離啦，所以喺呢度洗手都唔會影響呢度裏面淋浴空間啦。咁呢度咧係帶有一個浴霸俾到我哋嘅，所以沖涼就唔怕凍啦。成個空間感係非常之好嘅，而且洗手間都係帶有一個採光窗俾到我哋嘅。咁而家呢套單位咧係已經係
現樓清貨嘅階段㗎啦，所以佢性價比都非常之高啦。咁如果大家想揀翻啲矮樓層嘅單位，但係矮樓層佢落嘅景觀咧就冇我哋34樓咁靚啦。咁如果揀翻矮樓層7樓，而家有套特價單位咧，總價係168萬，咁首期只需要25萬，月供咧6000蚊。咁如果大家咧揀呢種高樓層嘅單位，34樓啦，好似我哋而家睇嘅，咁佢就可以睇到海景，睇到橫琴金融島同埋我哋啲會展中心啦。咁呢種嘅高層單位總價係去到200萬左右，200萬左右咧就可以買到一套2房可以睇澳門海景現樓嘅單位啦。咁呢邊咧就係周邊咧城市公園係非常之多㗎啦，周邊有5大公園環繞，佢咧係屬於一個背山面海嘅。我哋個樓盤咧係背靠住將軍山山脈嘅。咁所以喺呢個地理位置咧，如果大家手頭上預算200萬，但係咧想揾一套珠海市中心可以睇到澳門海景嘅單位咧，呢度就係你哋嘅不二之選啦。而且而家性價比係非常之高啦，咁係總價喺160幾萬到200萬出頭咧，你都可以買到一套澳門海景嘅單位。咁如果大家想睇澳門煙花景觀嘅話咧，我哋下一集咧會同大家介紹翻海匯嘅一啲2房同埋3房俾到大家去選擇。呢邊咧仲有香港直通車啦，咁落樓咧就可以直接坐香港嘅直通車翻到香港嘅尖沙咀，交通非常之方便啦。咁而如果大家唔坐直通車嘅情況下咧，我哋仲可以揸車到口岸，咁呢度距離口岸咧大概都係10分鐘左右車程，所以係非常之便利嘅。而且呢個樓盤咧最大嘅優勢就係唔憂出租啦，因為附近嘅瑞吉酒店、喜來登酒店啦，佢每晚租咧都大概係1000蚊每晚嘅，所以呢個咧地段咧係非常之好出租嘅。而且我哋樓下咧就有十字門嘅城軌站啦，咁呢個城軌站係可以直接通到橫琴口岸翻到澳大啦。咁好多澳大嘅學生都會住喺橫琴同埋十字門呢個區域啦。咁樓下咧仲有華發商都啦，華發商都咧又集合晒所有嘅一啲餐飲啦，同埋購物啦，所以都係比較便利嘅。咁如果大家咧都對呢種海景單位感興趣嘅咧，就可以添加翻我哋嘅微信或者 WhatsApp 啦，我哋可以發翻詳細嘅資料俾大家。咁大家有興趣過嚟睇樓咧，都可以添加翻我哋嘅微信或者 WhatsApp， 我哋有免費專車接送，可以帶大家過嚟實地睇樓嘅。咁今期嘅分享就到呢度啦，我哋下一期咧再同大家分享一啲可以睇到澳門煙花景觀嘅海景單位，下一期再見，拜拜。